Hello，嚟到 Q&A 時間啦，咁咧就Q&A 咧就停咗一輪啦，因為咧之前就一路 midterm 啦放假啦，咁依家就追翻啲問題先。好嗱，咁 Ivy 啦，咁 Ivy 咧就你好啊，咁咧就 join 咗Cycle 20啦，咁多謝你先。咁咧你就有興趣咧就係嗰個 Mayfair 嗰個 project 啦，之前我喺分享會都有介紹過啊。咁呢個 project 咧其實我哋6月咧就會成交嘅呢個 project。咁依家咧就都係公開可以俾大家參與嘅所以咧你上堂啊，依家咧你想有興趣嘅話咧，咁你都可以參加。你可以參加，咁咧就，但係都要記住你要參加咗個手拖手先啦，因為你個手拖手同學仔咧會係可以先至參加到啊。咁啊，project 幾唔錯，因為買翻嚟已經係 below market value 噶，咁同埋咧有機會我哋個目標咧就係因為嗰個賣家咧其實佢裝修緊，咁佢會裝修完先交俾我哋咁其實好處就係佢裝修完都仲係 below market value 啦。咁第二咧就係我哋可以咧有嗰個買入之後會申請 planning permission。會可以喺嗰個 basement 嗰度，同埋喺頂樓咧，會再加多一層啦。咁變咗多2層噶咯噃。咁咧就做擴建。咁我哋諗住就係申請完個 planning permission 咧，就未必會真係落手做嘅。咁就會連埋呢個 planning permission 咧，就賣出去咯。咁所以 based on 即係當你 planning 批咗，個價錢會升咗啦，個物業啦，成個價錢升咗啦。咁同埋本身由於佢有 below market value 嘅話咧，咁賣出去咧亦都會有嗰個日價喺度咯。咁呢個 project 我哋就會咁樣做你可以我諗你喺4月或者5月之間啦你參加手拖手嘅話，咁就可以係參加到呢個 project 噶啦。咁之後就 Yanny 啦Yanny 就問稅務啦嘅問題。咁如果180日之內，咁另外一個相同價錢或者更高價錢物業咧，就可以免呢個capital gain tax 啦咁是否只要買一個，還是可以買多一個？咁呢個係一換一計劃嚟㗎。呢個1031 exchange，咁咧就係一個物業就對一個嘅啫嚇。咁你又買多一個咧就唔得嘅所以就一對一。咁另外一條咧就係有限公司嘅資產繼承嘅股權轉讓離印費就只需要估價值嘅0.5%啦。咁如何計算？其實個會計師要計一計嘅，係啦。但係普遍嚟講，開頭咧就係其實跟翻你個估值，佢會計算你公司你擺幾多錢落去啦。咁然後公司欠你幾多錢啦。咁所以開頭咧其實就零嘅個價值，公司嘅價值零嘅，或者你個股份啦，你話你間公司值100磅嘅，咁咪100磅咯。咁但係你間公司一路落去，你買嘅資產多咗啦，而且啲資產亦都升咗值嘅，咁佢嘅個價值咧就會提升咗。咁所以呢個價值計算咧就係會計師咧佢會每年你報稅時候會 update 佢啦。OK，咁但係普遍嚟講咧，即係開頭幾年咧去做呢樣嘢咧就係好平嘅，因為你公司係0蚊開始噶嘛，你係借錢俾佢開始，咁除非佢嗰個物業係有 capital gain 啦，又或者佢租金收翻嚟好多啦，儲咗好多 profit 喺入邊啦，咁又被派出嚟啦，咁嗰個公司先至會有一定嘅價值喺入邊。如果唔係嘅話，其實公司應該正常嚟講，長期咧就處於咧冇乜大嘅價值嘅。除非個物業升值，咁物業升值你當每個物業每年升5%咯，咁就視乎你 hold 幾個 project 啦。咁當然你話你間公司開咗之後，可能係等到10年甚至乎20年之後，你先至股份轉讓嘅。咁可能你公司已經個物業升值個空間已經比較大少少啊，可能到時升咗有20萬磅嘅資產值喺個公司入邊噶咯喎，咁佢咪計咯。如果你話轉10%走嘅，咁即係等同於2萬磅嘅股嘅價值啦，去轉讓啦，咁嗰度咪再計0.5%，咁其實就真係要到時候喺個會計師計算出嚟個結果咧，先至會知道嘅。咁大致上咁啦，咁但係普遍早期嚟講咧，其實就真係冇乜嘅，即係真係好平嘅價錢就可以做到師傅。試過會計師係唔收錢嘅，即係開頭大家喺個公司價值100嘅時候，咁轉走部分嘅股權，咁可能錢都唔需要，即係個厘印費都唔使收，因為公司真係冇乜價值喺入邊咯。係啊，就係咁嘅意思啦。OK，咁就今個星期嘅 Q&A 答到嚟呢度啦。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Thank you，拜拜。